Hello，大家好，我係灣城接嘅 Vincent 啊。係啊，我哋今日咧就帶大家第一視覺沉浸式咁去行下中山博愛路上面一個豪宅樓盤澳豐天譽啦。嗱，我哋可以着重咁介紹下咧呢個小區最大一個賣點，就係佢容積率1.6。嗱，可以望翻到啦，呢個小區咧呢邊係別墅區，咁前面咧就住宅區。佢住宅咧係做咗一個非常之特別嘅設計嚟嘅，係一字形錯開式咁排開。咁呢個係有咩好處同優勢咧？我哋可以直觀咁望到，佢每一戶即係每一間房都可以好直觀咁望到我哋前面嘅景觀，係冇遮擋㗎，完全冇遮擋。喺城市入邊可以做到完全每一間屋都係冇遮擋嘅設計，呢個真係呢個樓盤嘅最大賣點啊！嗱，同埋咧，我哋可以咁去介紹下咧呢個小區嘅園林啦。呢個小區園林咧係做咗啲咩咧？係220米嘅一個水軸線啊，貫穿晒我哋成個小區嘅園林嚇，可以望到嘅。咁呢個係有啲咩講法咧？澳門開發商呢個樓盤，澳門開發商活水嚟嘅，可以做到咩咧？聚財聚氣，大家都明啊！呢個係啊。嗱，我哋跟住我哋嘅即係腳步啦，咁去向前去行下啦，去望到咧呢個小區咧，其實咧係喺半山而建啦，算係半山豪宅啦。咁咧，我哋就向上行咧，可以望到咧佢所有設計嘅休息區啊，同埋小區園林啊，全部都係做咗一個錯峰式嘅一個設計，可以做到咩疊疊圍景，係非常之用心、非常之靚嘅呢個小區園林。嗱，我哋咧就而家咧就嚟到我哋呢個示範單位啦。可以望到啦，我哋先數一數下呢個係咪好靚啊？120平方4房呢個示範單位咧，就改成3房啦。喺個廳咧可以做到非常之闊落嘅一個開間嘅，可以望翻出去佢嘅露台啦，仲有7米係啊，連接我哋隔離嗰間房啊。可以望翻呢個露台啦，而家我哋喺4樓啊。望翻出去咧，即係如果再高啲咧，可以望到好遠嘅呢個城市天際線啊，同埋遠處嘅五桂山景都可以望到嘅。咁我哋住得矮咧都唔緊要。嗱，呢個小區園林咧做得非常之靚㗎，同埋別墅景、小區園林景、水景都可以做到俾你。我哋再入翻呢個示範單位入邊啦，可以望翻到呢個廚房同埋生活露台呢邊。呢個生活露台咧都係做到4米闊嘅。佢咧一樣都可以望到後邊嘅山景㗎，係啊！呢個小區咧依山而建㗎嘛，所以咧我哋本身就喺山入邊，係啦，半山豪宅。可以望翻我哋呢個廚房啦，U 字形嘅廚房係，同埋咧佢個櫥櫃咧係做咗歐派同埋西門子嘅櫥櫃，所以咧佢精裝嘅呢個交付標準啊非常之高。同埋咧呢個客廳咧係做咗呢個格力嘅冷氣俾你嘅，全部做好晒俾你㗎。我哋入房去睇下啦。可以望到咧，每一間房咧，佢每一間房都係景嚟㗎，喺窗度望翻出去，係咪好靚啊？係真係好靚啊！嗱，佢4房改3房啦，嗱呢度就係衣帽間嚟㗎啦，佢改咗，係本身係間房嚟嘅。我哋望翻呢個主人房啦，都係非常之闊落，係好大氣㗎嗱，3邊落床位啊！嗱呢個主人房咧，你瞓喺度咧，真係可以好靚啊！呢個景係咪啊？即係佢無論你係住得高嘅遠景啊，定係住得低樓層啲嘅一個水景啊，同埋呢個園林啊、別墅景啊，都係非常之靚啊，係完全係一個豪宅嘅標準嚟㗎。嗱，而家咧我哋就成總體咁睇落嚟啦，呢個小區園林啊，真係非常之可圈可點啊，即係亮點真係非常之多㗎。無論佢嘅容積率啊，定係佢嘅一字形板樓嘅設計啊，同埋佢入邊嗰個景啊，即係佢將所有嘅窗啊，即係望得出去嘅嘢咧，個景咧，真係做得非常之極致。即係你唔會有暗房啊，同埋咧會有啲感官唔好嘅房喺度咯。即係佢每一間房，甚至係廁所咧，望出去咧都係望到園林啊、山景啊呢啲咁嘅嘢㗎。所以咧，如果你即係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情況下咧，真係可以 WhatsApp 我，評論區留言。